冇一個地方咧會咁黐線咧喺個牆中間咧棟幾條柱喺度嘅。佢寧願養草啊，都唔俾你啊！官僚主義、形式主義。好啦，冇理咁多啊，3721啊，頭盔咗先。呢條片咧係旨在討論呢個關於踩滑板嘅公共事務。所有內容咧就並不意圖或者企圖去呢個煽動呢個仇恨啊、策反啊，或者危害呢個中華人民共和國或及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嘅安危啊！咁啊，話人都頭盔開順手埋啦不後悔、不獻媚、不退讓我呢個 channel 咁同埋呢條片咧唔會撤回嘅，唔會修改嘅。咁我本人亦都唔會呢個自殺啦所以之後呢條片或者呢個 channel 有任何事情發生咧，都唔係我嘅意願講到明先。好，頭盔完畢。冇一樣嘢咧係叫做太過安全或者太過保險嘅。好，各位板友大家好，我係麥師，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咁即係我見到大家都好興高采烈咁踩緊個新場啦，呢個新生嘅國瑞路滑板場啦。我喺呢個探訪官方板場嗰度都講過，我對個設計幾滿意嘅，只係個框框裏邊。如果你叫我成個板場大圍咁講咧，我就有好多意見啦。咁其實 X-Fest 嗰度一出咗幾個設計圖俾我哋揀嘅時候咧，我就發現今次瀨嘢啦。咁點解瀨嘢咧？因為有啲好應該改動嘅嘢咧，就冇改動到嘅；有啲唔應該保留嘅嘢咧，亦都保留。冇錯啦，即係國瑞路所謂嘅重建咧，咁其實咧亦都唔係一個重建嚟嘅。即係我自己咧就幾失望嘅。新嘅國瑞路公園滑板場，哇！多咗個站。即係因為國瑞路呢個場咧2004年就開始啟用運作啦，舊年就關場拆啦，咁都20年啦咁我就發覺咧，管理呢個場嘅康文咧係冇吸收到任何嘅教訓嘅仲有退步嘅跡象添。可能外國嘅板友唔係好清楚啦。康文署我哋嘅康文署係做啲乜嘢？咁其實咧，康文署佢係一個喺政府裏邊一個好大嘅部門嚟嘅。佢要管嘅範數咧就非常多㗎，即係任何關於娛樂文藝即係小去到一個小公園大嘅去到一個圖書館你嗰啲咩 theatre 大展覽咧，咁其實咧都關佢事嘅。咁對於康文署嚟講，滑板場咧其實係一樣新嘢嚟喎。即係喺我細個嗰陣時香港咧係冇一個即係官方營運嘅板場啦。咁而香港第一個官方嘅板場係幾時開始咧？就係2004年啦，即係呢個荔枝角公園啦。咁隨後即係嗰啲板場咧一路咁樣加上去啦。我就粗略咧將香港嘅板場咧就分咗兩期嘅。第一期咧就會係呢個2004年至2010年開放嗰一堆啦，絕大部分咧即係一個現成嘅結構咧，亦再改變個用途嘅。就好似即係我哋今次講嘅國瑞路啦，咁佢前身咧就係一個速度滑冰場嚟嘅。咁而2010年打後到而家2025年啦，我會叫做第二批嘅板場啦。咁個分別就係呢批板場咧係重新設計咧，別為咗滑板BMX roller skate 即係各種即係佢哋叫極限運動咧，而就去特別設計嘅。好啦，翻去國瑞路啦。點解個國瑞路板場會係而家咁嘅樣嘅咧？就好似之前所講啦，佢前身係一個滾軸溜冰場啦。因為康文署係因利乘便而到去改建嘅啫，全部嘅設計咧都唔係對應滑板呢項運動而到做嘅。個好處咧就係快咯，即係個改動咧係最低限度嘅改動咯。咁個唔好處就係四不像啦。嗰啲柱咧全部都係要維修嘅。點解？因為飛板咧呢啲柱咧就基本上咧就食晒一塊板炒埋佢嘅。咁嗰啲無情力自然唔使講啦。但係佢哋咧又唔中意包住佢嘅喎。國瑞路第一樣要批評嘅咧就係嗰啲柱
看台屋頂伸延落嚟嘅柱。我幾年前介紹舊嘅國稅路板牆嘅時候已經講過啦。柱有咩問題啊？其實好明顯嘅，你踩滑板有條柱喺中間，咁啲人咪會撞過去啦。即係你上翻網查翻其他地方嗰啲室外滑板牆，有邊一個滑板牆係會好似國稅路咁樣棟咁多條柱喺度嘅咧？冇一個地方咧會咁黐線咧喺個牆中間咧棟幾條柱喺度嘅。咁當然啦，04年嘅時候即係急就章因利成便咁樣改動啦。咁呢樣咧即係既成事實㗎啦。冇辦法㗎啦。同埋你睇翻以前舊嗰個設計咧，嗰啲 obstacles 咧係離得比較遠嘅，去玩過就知㗎啦。你踩嗰個 fun box 你踩個高啲嗰啲 ledge 即係你唔容易撞到落去。通常見啲人咧都係飛板飛落條柱嗰度咧，個人咧唔會飛到去條柱咁遠嘅咁所以咧都相對安全。咁但係啦，我哋個板牆叫做重建咗之後咧，哇！我睇圖咧真係嚇死我，嗰個 ledge 後邊就已經係一條柱啦。咁我 goofy 嘅，我要做個 low slide、boss slide 又好。喂，我真係一嘢衝埋條柱嗰度喎！嗱，如果你唔知 Goofy 係咩嘅話咧，我諗你真係冇乜資格去講呢個板牆嘅嘢。即係無論我 overshoot 又好，無論我或者我 bail 又好，喂，我都好大機會會懟落去喎。喂，個牆係咁喎，你一係玩一係唔玩嘅啫。即係我要玩嗰個 ledge 咧，我係要 take 一個 risk 咯。而呢個 risk 咧原本咧係絕對冇咁嘅需要嘅即係可能有人會反駁，喂，咁你會有個頂。咁自然有柱嚟支撐嘅話啦，我上網隨便揾幾個有 roof cover 嘅板牆出嚟，開嚟一睇，你就會發覺，喂，人哋啲柱只係一邊嘅啫，人哋梗係有頂咯。點解人哋可以做到啲柱企晒喺一邊啊？唔需要阻住或者構成任何危險啊！即係唔好話俾我聽，香港嘅工藝係做唔到嗰個 rooftop 加埋嗰啲柱咧，其實係佔咗差唔多板牆4分一嘅位置嘅。即係如果冇嗰啲柱嘅話咧，你個板牆咧係會大多1/4嘅康文裏邊嘅人好執意要保留呢樣嘢啦唔講太耐咁我哋講第二樣嘢，看台。熟悉嘅冇晒係原本嗰個看台喺邊度嚟嘅？咁即係攞翻張舊相出嚟啦。你都係國稅路嘅。咁其實你會見到另一個籃球場嗰邊咧，呢個看台就係當年國稅路原本嘅設計。咁點解個看台會設計成咁咧？就係因為要應對後邊嗰個斜坡啦。咁無論新同舊嗰個國稅路咧，咁都係有嗰個舊嘅看台嘅。作為一個使用者咧，我唔討厭呢個看台嘅，我亦都唔討厭個頂嘅，因為始終幫我遮太陽噶嘛。但係佢適唔適合攞嚟做一個滑板牆嘅看台咧？唔適合嘅。我就特登落場喺呢個觀眾嘅 eye level 嗰個位影過，其實有好多位咧係俾啲柱甚至俾嗰個即係 word 位遮住咗嘅。咁叫啲人點樣睇啦咁同埋最搞笑嘅就係即係新起嗰邊趌出嚟嗰個位咧，完全係遮住嘅。喂，咁根本看台呢樣嘢咧係冇作用嘅，發揮唔到作用嘅。千祈唔好自欺欺人啊嘛。跟住到第三個啦，就係呢個板牆外面嗰個貨倉仔以我所知咧，以前咧當國稅路嗰度仲係一個滾軸溜冰場嘅時候咧，嗰個位置咧係俾人攞嚟租鞋嘅。咁改咗做板牆之後咧，就變咗做貨倉啦，即係康文署嗰啲咩掃把欄杆就堆晒落去嘅。咁以我所知開會討論重建呢個板牆嘅時候咧，有人討論過，喂，可唔可以將呢個貨倉搬走新嘅滑板牆咪有多啲，就咪可以擴大啲咯？有多啲位置可以用咯，即係唔使有趌出嚟嗰嚿嘢咁突啦。因為嗰嚿嘢其實都幾難諗、幾難設計嘅。結果當然啦，部門唔批好簡單嘅啫，部門唔批即係嗰啲位置咧，佢寧願養草都唔俾你即
即係如果要埋倉庫嗰個位置咧，其實咧個牆係會大咗，可以用到嘅空間多咗啦。咁個設計咧亦都冇而家咁突兀嘅。即係我相信呢啲嘢好多人都提過啊。即係就算冇人提過啊，識得少少踩滑板嘅嘢咧，你都會諗到嘅。但係點解啊？今次嘅重建並冇借呢個機會改正翻以往所有嘅缺點咧？即係香港嘅板場設計已經由第一批嘅因利乘便咧，就已經進化咗成為第二批嘅，即係比較合適踩滑板嘅設計啊！即係咁點解我哋一個 Batch One 嘅板場要重建嘅時候去唔到一個 Batch Two 嘅 standard，要留翻喺度咧？話有權力去拍板呢個改動嘅人，並唔係為咗踩板人嘅福利或者滑板運動嘅發展而到去做嘅好多嘅設計停滯不前，或者甚至係退步安全嗰方面，我覺得絕對係退步嘅，就係因為兩樣嘢官僚主義、形式主義。用翻啲英文嘅 terms 嚟講，就係決定嘅，即係決定點樣做嘅人離地咯，唔係為咗做好個板場嘅，唔係為咗踩滑板呢個運動好嘅，而係求其做咗交咗差就算啦唔好煩佢，就係咁簡單。決策嗰班人就並冇從過去20年嗰啲蝦碌經驗嗰度咧攞到任何嘅教訓即係除咗國稅路之外咧，仲有好多板場咧係有好多問題嘅。咁內容好多嘅，一條片講唔晒啊嘛，又係分3條即係簡單嚟講，即係我相信設計嗰班人咧就已經盡晒力㗎啦。咁但係即係部門唔配合咧，佢哋都冇辦法嘅。咁即係既然而家即係國稅路個板場都塵埃落定啦。我唯有寄望即係希望大家touch wood 啦，唔好出事啦，即係小心啲柱啦。即係我相信佢之後都會包翻嗰啲海綿膠喺度嘅。咁但係即係佢哋即係包好嗰啲膠之前啦，即係個 risk assessment 咧就小心啲啦。報翻英文一句係 better be safe than sorry 好，咁其他板場嘅問題下一條片繼續。好，又有麥斯，咁我哋歡迎翻到嚟呢度浪漫堂滑板工坊。下條片再見，拜拜。